Hello，又到今日嘅直播時間啦。今日都係靜靜地，因為啱先打完風。我唔明，其實條街都冇乜人。佢係咯，佢點解唔打耐啲？條街都冇乜人，我先落去條街冇乜人，真係。係咯，今日都冇乜人，所以係好正常啊！今日係。係啦，今日都係簡單介紹下後面有啲鞋啦，同埋有啲啱減價嘅嘢。Hello，唉，真係慘。點解佢咁早落波？안녕하세요。唱歌啦你。안녕하세요。MGD 사랑해요。MGD。係喎，呢個偏啱。I'm Shannon GD。跟住咧，頒咗對。完全唔理我。成個唔係，我已經唔想理佢。Hermes 嘅平底鞋，跟住而家呢個做緊特價嘅3999，有盒37碼。有冇中意呢啲顏色嘅人？因為我覺得呢個色咧超夏天咯。係啊，3999，跟住仲有另一對係喜馬拉。你睇下你都着拖鞋啦，你睇下，證明你幾中意拖鞋。係啊，不如你因為我食開拖鞋化。咁我又唔清楚啦啲嘢，突然間自爆喺直播度。係啦，跟住之後仲有呢一對喜馬拉都係全新嘅 full set， 然後佢係36毫半，喂呢隻勁難買，勁難買。仲要我想講係呢隻皮咧，原本係鱷魚皮嚟嘅，5皮幾嘢㗎。係啦。留意翻呢對嘢5皮幾嘢喎拖鞋喎。係啊。仲要係嗰啲咩超級 VIP 款啊，好似係嘛？即係唔係一般人買到嘅款嚟嘅。你喺專門店係唔會買到呢啲。係啊，仲要佢係大丈夫拼。相信大家都有睇過嗰套戲叫做《喜馬拉雅星》㗎啦。咁呢對就係我有睇，但我都唔記得咗啲細節。咁呢一對就係喜馬拉雅星拖鞋啦，呢對就係啦，仲要價錢而家佢本身原價原價5萬幾蚊呢對拖鞋，當然想問下有冇頸巾咩牌子啊？如果 Scarf 嘅話，我哋係 Hermes 多。Hermes 同埋仲有咩啊 ？LV 又有少啲咯，但係就係。喂，有條新㗎。你有冇話中意咩顏色？跟住我可以拎啲俾你睇下。呢條啱唔啱啊？新嘅喎。Hermes 嘅新款。專門店都而家都係新嘅，新出。因為呢個36毫半，而家做緊喂，我未講完我對拖鞋。呢對拖鞋本身5萬幾蚊嘅，而家咧佢只需要1萬尾就得㗎啦，1萬尾就可以帶走佢，全新 full set，即係仲平過半價以下。咦，介乎呢度不如拎過去嗰邊睇一睇有啲咩款？哎呦，呢條係新嘅，呢條專門店3000幾蚊。我轉頭 send 我哋嘅網站俾你，幾蚊所有嘅頸巾，跟住你可以上去睇。2000尾嘅喎，專門店3000幾喎，平咗1000幾蚊喎，新㗎，今年新款嚟。係啊，因為佢係拼色。Hello，超靚呢個，佢係有2隻色嘅。呢個我係覺得男女都會中意，因為佢有呢個色嚟㗎。唔係，我啱以為佢係同一條。唔係啊，頂點啊，專業啲先好。你自己買嗰啲咩都唔知呢個。大佬碎啫，唔係啊，我未瞓醒啊，我未瞓醒。係啊，因為打完風我打到暈陀陀。同一個款係2隻色嚟嘅，一隻就彩色啦，另一隻就係呢個黑灰白。我覺得呢個男女如果中性啲嘅都可以。係啦。有冇啲大塊？喂，俾啲大塊啲嘅得唔得啊？可以即刻幫你安排。大塊啲係嘛？你想大塊啲係咪？哇！呢個大喎。Hermes 啊，咩要 Hermes 啊？唔係，呢個都靚啊嘛，可以介紹下啊嘛。好靚啊！唉，好煩。呢啲都型啊！巴黎世家啊，一條黑白，一條係紅黑，都係好大嘅，好大塊嘅呢個，超大嘅攤開係，啱唔啱咧？跟住我巴黎世家真係，唔係，跟住都有呢啲，都係2000零蚊嘅巴黎。有冇話想要啲咩色啊？2000，因為呢啲係超大塊嘅84×84，跟住啲顏色當然我唔知你中唔中意。然後仲有嗰啲。如果我哋啱攞嘅，或者我哋公司冇嘅款，你都可以 send 俾我哋，我哋可以幫你訂貨又得。你可以 WhatsApp 66521208。冇錯，66521208可以 WhatsApp 我哋。係啊，可以 send 你想要嘅頸巾，我哋可以幫你揾又得。大塊啲可以當披肩，有啊，嗰啲都係當披肩㗎，因為140啊以上。嗰啲已經夠㗎，已經好大㗎啦，可以當被冚添。當被係啊。
即係可以掀被冚啦，可以。巴黎世家嗰條都係好大嘅，可以當披肩好大嘅，即係已經係頸巾加披肩咁樣用。跟住之後就到。안녕하세요。行開。我係石門 GD，안녕하세요。同大家打啲招呼先。咩牌子都俾老人家，喂，啱啦！巴黎世家超級。巴黎世家係真係潮嘅老人家都係用巴黎世家，因為唔係我啱嗰幾條咧，其實都可以俾老人家。因為而家嗰啲高貴嘅老人家都用緊愛馬仕，都係用緊。好可愛啊 ，baby 你真係。邊個啊？我啊？唔係你啊！我哋尊貴嘅客戶，佢前面有個 baby， 後面我唔識讀。哇！係嘛？呢個底啊！啱如果啱呢一條咧，呢啲簡單款啱晒老人家啊！呢啲即係唔好太花里花碌老人家，呢啲簡單款都係 Hermes 嘅，都係好大140x140，超大。係啦，跟住之後仲有 LV 呢啲，我都覺得送老人家都 OK 啲。即係簡單款咯。但係 LV 你啱嗰條幾錢㗎？我啱啱呢條啊，睇下先。我呢個係4000零蚊啫，4000頭。跟住 LV 都係4000尾咯，4000幾。係啦。但我覺得呢個都幾靚呢個。4000頭 Hermes 唔錯。Hello。然後又到我介紹袋啦。啱啱嗰個4000頭是咪得？4000頭是咪得？滾！跟住之後就到今日做緊特價嘅 P18，呢個色係咪好特別啊？呢個色係橙色嚟嘅，跟住佢係銀扣啦、全身啦、膚色啦。如果今日買嘅話，睇我直播買嘅話，我送埋呢隻鴨仔俾你。哇！送鴨啊，犀利喎！鴨都送埋，坐都唔止啦，坐鴨好貴嘅。冇錯，叫都唔止呢個價啦。叫都好貴，叫嗰啲燒鴨奶嗰啲都唔止呢個價啦。平時我食開燒鵝奶嘅。咪叫係咯，就係咁啦。係啦，跟住呢一個咧，價錢已經有㗎啦，2萬鐘啫。係啦，2萬鐘先咪得？2萬鐘先咪得？全身膚色。Hello， 2萬鐘先咪得？跟住到你講。跟住呢個咧就係 Chanel， 我係 Chanel 代言人。LP， 我係 GD 石門 GD Chanel 代言人，所以我要介紹 Chanel。喂，如果有人舉手話要打佢，我哋幫你打。我幫你打。Chanel 先咪得？Anna Chanel 先咪得 ？OK， 呢個咧呢個大家都識㗎啦。4407呢個係飯盒包啊，係 LP 飯盒包，黑色荔枝皮。興咗好耐。冇錯，真係。黑色荔枝皮成年都有人揾呢隻淡金扣精片款，超級新，係全新。咁咪超級新。係啦。佢防塵袋、防塵袋、原裝盒、原裝單都有，試咪得？原裝單都有。啱啱新翻嘅，所以咧佢個價錢咧係3萬頭。係啦，所以你見呢啲都未拆咧，我都唔拆啦，因為包住嗰條鏈帶嘅，係啦，全部膜喺晒度啦，全新嘅，全部膜喺晒度。全部膜都喺度，試咪得？仲要係今個月單嚟嘅，今個月單即係新鮮滾熱辣。係啦，然後就到做緊特價嘅呢個粉紅色，有冇中意粉紅色嘅寶貝們？中唔中意呢啲咁嘅筆筒袋？呢啲筆筒袋超抵，而家係做緊限時特價17500。Hello， 仲有隻粉紅色，兩隻粉紅色。呢個粉紅色都靚，中意呢啲圓碌碌嘅嘢就可以考慮啦。都係全新膚色，萬中呢隻，唔使萬尾添啊！呢個跟住仲有隻粉紅色嘅 Chanel 背囊。係啦，呢個 Duma 都係超多人中意，超得意。同埋佢仲要係牛皮嚟喎呢隻，小牛皮。係咪淡金啊？跟住如果係中意着好似我着黑色呢啲咧，襯呢啲色係超級出咯，同埋夏天必備。幾多錢呢？超抵，又係做緊特價。哦，超抵。3萬鐘到。因為背囊本身都要平專門店1萬蚊啊！呢個4萬幾啊？係啊，已經呢3萬鐘有找，又可以咁樣，係啊，又可以咁受力。3萬鐘有找，識唔識得？滾 ！Hello， 安小。我唔係話你，我話佢。Sam GD，Hello。跟住全身又係 full set 嘅呢個，好，講完呢個就到又係做特價嘅呢隻又係盒子，仲要方方嘅盒子，呢個都難買嘅，呢個白色，喂，白色係嗰隻手套拎住喺呢邊先，
白色淡金扣又係，而家係做緊限時特價，3萬都唔使，3萬都唔使。38000有找。呢個幾靚喎，多咩下先？係啊，呢個恭喜絲絨，即刻咩？係啊，呢個無論係單肩斜哇，咩，靚到爆！白色真係。係啊，男女都得白色荔嘅。枝皮，因為我今日即係好似我同事咁變態嘅，都可以揀白色。咩變態啊！我石門 G D 嘅，Hello，Hello，GD，Hello，GD 都係咁樣咩？GD。跟住 Hello 佢示範完就到我，費事佢點喎個袋。呢個不知咩咧幾靚喎。嗯，同埋又可以手抽啦，手抽又靚嘅。重點係幾多錢先重點係28000都唔使， ？2萬有找喎。 ，yes，哇，犀利！全身膚色又係，啊！然後講完就到跟住仲有個都係平白色平地荔枝嘅皮，平平地嘅 Prada 白色，係啦，呢個就係二手嚟嘅，可以睇下佢嘅係二 condition。不過 condition 都好新淨嘅。嗯，即係望落都唔似係，誒佢係咪入邊有冇帶㗎？睇下先，呢條好似 O 有 K，條帶佢有埋條帶嘅可以扣入邊，嗯，扣喺呢，度係啊佢球係斜可孭，以扯咩？但係我覺得咁大個唔使斜孭啊，手拎都得啦，或者如果有啲單肩咯男士咧，有啲男士咧可以扯咩嘅喎？因為啲男士中意扯咩嘅話咧，因為夠斯斯文文大係咧啊做翻工嗰啲袋咧 OK 最㗎。重要佢個價錢都好係啦，平。嗱手拎又得，係啊跟住男士可以裝翻條扯咩帶。其實你都襯 Prada 喎，唔好，我係 Chanel 代言人，sorry，我係 Chanel 代言人啦，我 GD 係 Chanel 代言人，我用唔到嗱，啦。跟住之後呢個係4000蚊有找啊呢個， 4000蚊有找喎，係啊好抵買嚟。翻工用下都幾抵喎呢個真係。買嚟粗用，跟住呢啲係啊咧就唔返工用幾好啊使唔使錫住佢噶啦，求其亂咁抌都得噶啦，因為呢個即係周價錢即係周街掉都得，呢啲價錢係啊周街掉都得。去地鐵站都掉地下都得噶啦，記得攞走真係。即係呢啲咧入坐地鐵嘅時候咧，一開門爆位咧，就咁樣一隻飛個袋落去嗰個位度，即刻坐埋去噶嘛呢啲位。係啦哦，no no，我唔會講呢啲嘢嘅，就係咁知唔知得？我 GD 我係好有禮貌，我唔會講呢啲嘢，OK？然後就到翻咗隻中古，而家已經超級少嘅 Chanel 呢啲1994年啊，跟住啲金屬都係超靚超靚呢個 vintage 啊！ ，vintage 仲有埋呢個菱格紋車線，係啊，最跟住經典嘅菱格佢係啊，紋車線佢有內貼，好靚呢個。超靚呢個仲要可以，我而家係扣短咗，跟放晒呢啲可以放翻長嘅，放翻長就可以斜高嘅人孭，就可以放翻長啦。係啊，可以斜高啲人孭，仲要。係啦， Hello，報下你身高先啦。我嘅身高係仿稱係158，但係我個實質可能係156左右。 158，多數報158，多數減5cm 啦，最少減5cm。減5cm 就誇張得滯。喂，你多數都係睇，喂呢個都唔係特別高啫，你幾高先？ GD 都唔係特別高，GD 都係160幾嘅啫，GD 我170啊，我有。你170，我攞咩下先啦？所以你我示範下先睇，啦我正常我企喺你隔離，我一定有158係嘛？好難以你分析講，好難講，算唔得？好，我扮下 GD 先。GD 平時係咁樣咩？Hello，唔該，Hello，我哋會我同事咁樣咯，平時我咁咩啊轉頭？GD 啊直播完帶佢去青山， ，GD 係咁樣喎，插住袋幾型。哦，OK，唔錯唔唔錯錯，哇！！真係幾型。你今日 GD 都係咁着成孭啫嘛套牛仔喎，梗係啦你扮劉德華。梗唔係啦，GD 啊，石門 GD 係咁噶啦，石門係咁噶啦，又唔係韓國嗰個，又唔係東大門 GD。喂，幾多錢講未？係我未講，講咗幾多錢先？跟住呢個都係萬幾蚊啫喎，超抵哇啊！，萬零蚊啫，嗯1萬宗多啲啦，嗯1萬宗多啲，萬宗多啲，係啦，即係18000都唔使，所以可以考慮下。考慮下。中意呢啲 vintage 已經係揾唔到噶啦，好難揾唔到㗎啦呢啲真係超難揾呢啲見真係買少見少啊呢個。嗯最有內 condition 貼好新淨啊！係啦，跟住之後又到一個中古款嘅 Chanel，呢個我覺得同你嗰個係啊 style，同你嗰個袋好似。呢個咧係我覺得靚嘅，真係。係啊，真係靚呢個都係超靚嘅仲有中係古袋金。球，以前嘅金球，係啦，仲有個金球金。球係啦， Hello，輝輝。都係一樣咧。呢個係咁樣係可以扣短咗跟而家。係啦，跟住佢有扣短咗內貼同埋有層袋，但係容量超大。呢個係男女，冇錯。因為今年又興翻啲大袋呢啲 tote bag tote bag 類嘅嘢啊，佢話唔係，我覺得我孭呢個袋，覺得我自己好細咯。我突然之間瘦咗。係啊，唔係呢個我真係要我咩真係要，因為 GD 成日用呢啲嘢呢排，嗯，係啦。因為佢自己都有一隻咁嘅袋。我只一個大少少嘅，係啊，再大啲。其實呢個咧輕啲添，仲要。嗯，
Hello， 안녕하세요。 안녕하세요。 哦 ，KK， 안녕하세요。 GD，是咪得？GD，是咪得 ？Hello。正經啲好唔好啊？你可唔可以正常啲啊 GD 係咁樣示範㗎嘛。跟住呢一個咧就唔使2萬蚊有找嘅，即係而家揾萬幾2萬蚊嘅 Chanel 袋已經太少啦，同埋呢啲咁嘅特別款 ，vintage， 仲要唔會周街同人哋撞款，都可以即刻考慮。荔枝皮，全部都係荔枝皮，超啱呢靚一隻都係荔枝皮。佢有個大嘅 CC logo，但係呢個係好低調。呢個係中 size，呢個係大 size。因為呢個咧有少少低調咧，就唔會太顯咧，都 OK 我覺得。即係有啲可能男士咧用呢啲低調啲都 OK 嘅，即係有啲男士咧用 Chanel 係啊，仲要我中意佢。佢呢個拉鏈，係啦，呢個拉鏈超靚 Chanel。因為呢個款咧，如果男士都好啱啊，因為咧有啲人會覺得咧用 Chanel 好似會唔會好女人啊？其實唔會嘅，因為呢啲款其實都係俾男士啲低調啲型格嘅，簡單啲。係啊，中性款。係啦，中性啲。其實就所以男仔用係都係咁型嘅。好似我 Sam GD 咁，都係咁型，是咪得 ？Hello， 係啦。石門已經俾你打廣告打到唔想應你啦，佢想佢搬出去添啊！我係阻住。大家對我副超有冇興趣啊？都係 Chanel 啊，可以介紹埋我啲副太陽鏡。係啦，睇下先。哇！啲嚟得咁光嘅，係咪？我啲戴住你啊，戴咗直光嘅，唔係好慣添。我啲褲咧超級抵，2000零蚊啫，全新嘅 Chanel 太陽眼鏡。呢個形狀都幾好，靚啊！你睇佢金色淡金啊，好輕易就可以襯到衫。淡金呢度仲要有個尾，呢度係個 CC logo 啊，超靚呢個，我覺得。好，真心你啦。跟住就到最後一隻 E23大丈夫全新嘅 full set，而家做緊38000都唔使。呢個 size 係好用，如果中意呢個款。叫做中少少 size 咯，叫做中 size 咯呢個。所以呢個係 If 零23啊，23。係啦，男仔咁樣斜咩都 OK 嘅個 size，係啊，即係又唔會因為佢一去到29又超大。係啦。去到嗰個另外一個 BB size 又太細。同埋佢呢個咧斜咩咧咁樣薄薄地 OK 嘅，即係唔會太厚咧，即係唔會話一嚿嘢咁樣咯，薄薄地咁樣。唔使38000可以考慮下。入邊後邊仲有一個攝嘅。係啊，仲有個夾。所以都仲會擺到嘢，冇錯，仲要又好用。呢隻顏色喎，金剛色喎。係咯，大丈夫。幾錢先睇下先？哇！唔使38000咯，唔使38000喎。原價幾多錢啊？哇，4萬幾蚊啊！係啊，因為新款啊嘛，原價4萬幾，知唔知得啊？而家只需要38000有找。係啦。OK。我哋今日嘅直播，我哋今日講嘅嘢就講完啦。係啦，咁我哋之後等人再見啦。如果有啲人想問我哋嘢咧，可以 WhatsApp 啦，或者 DM 我哋啦。譬如頭先嗰啲，係啦，或者啱嗰啲，係啦，我哋都可以再 WhatsApp send 嗰啲。baby 問 scarf，即係送俾老人家嘅之後，你都可以 WhatsApp 我哋嗰個66521208 WhatsApp 我哋。好，今日就去到呢度啦。明天見。收啦，唔收啦，收啦有日文嚟，收啦有日文嚟喎。好，拜拜。拜拜。知唔知得？要點撳啊？ download 知唔知得？我知啊，我突然之間撳到。